弟兄姊妹，我哋嚟到大使命的再思系列嘅最後一集，直到地極作主的見證。耶穌嘅大使命吩咐我哋去門訓列國，然後使徒行傳1章8節好清楚講，聖靈降臨喺我哋身上就會得着能力，要喺耶路撒冷、猶太全地和撒瑪利亞，直到地極去作耶穌基督嘅見證。見證呢個字喺聖經原來嘅希臘文呢係 martus。原意咧就係目擊證人或者耳聽嘅證人，證明嗰個事件發生嘅真相。你見到啲乜，你聽到啲乜。後嚟呢個字咧演變咗做呢個拉丁文嘅 martyrium， 再演變成為英文嗰個 martyr。佢多數用於喺呢個基督教嘅文獻，變成咗一個意思係殉道者啦，就為自己所信嘅道付上生命嘅代價。因此我哋就知道呢個字嘅演變就表明，喺呢個歷史上，當人要為耶穌基督去作見證嘅時候，係有可能付上生命嘅代價，成為咗殉道者。從歷史嘅資料顯示，耶穌嗰12個門徒，佢哋絕大部分都為咗見證主咧，係付上生命嘅代價嘅。近代宣教史都有談論過一個嘅殉道嘅事件咧，就喺50年代嘅 Jim Elliot， 佢哋一行5人從美國去到南美嘅厄瓜多爾嘅叢林嗰度傳福音俾當地嘅原住民，叫做奧加族，係一個咧以暴力對付異己嘅野蠻部族。佢哋好定義要傳福音，於是咧佢就用定期嘅航班咧喺飛去嗰度咧掉啲禮物落去，咁啊表達善意。咁然後跟住咧隔咗幾個月咧就去到距離呢個奧加族幾公里之外嘅沙灘上邊紮營。但係到第5日咧 ，Jim Elliot 等等有5個嘅宣教士咧，就俾呢個奧加族咧嘅戰士係以長矛攻擊，最後佢哋都係全部殉道嘅。Elliot 嘅妻子出版咗2本書，叫做《全能神翅膀蔭下》同埋《通過光輝之門》，亦都咧有一啲電影啊、音樂劇上映佢哋呢一個嘅故事。然後 Elliot 同埋孩子都曾經喺當地生活，向嗰度嘅人傳福音。其他啲呢啲殉道者嘅配偶同埋後人都有啲人係進入部落度繼承宣教嘅工作。Jim Elliot 生前曾經講過，佢話放棄嗰啲唔能夠保留嘅，贏得嗰啲不能失去嘅，就唔係愚昧者。He is no fool who gives what he cannot keep to gain that what he cannot lose。經過36年之後，奧加語嘅新約聖經譯本奉獻禮咧喺厄瓜多爾嘅謝拉鎮嗰度舉行啦。奉獻禮就係由當年殺死宣教士兇手之一嘅兒子嚟到主持。5個殉道者嘅血為基督留下美麗嘅見證。讓我哋今日我哋要去接棒，我哋唔係話好血氣之勇咁樣，好我就為主殉道，而係乃係話我哋本住一個可能會為福音，要為做耶穌基督見證人付上生命代價。我哋都求主俾我哋有呢份勇氣同埋願意嘅心，願意我哋都生生不息咁樣嚟到去成全呢個大使命，直到主嘅再來。